如果大家有睇我1年前嗰條片呢，我知好多朋友話我間房有啲亂啦，但我相信今次應該有整潔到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嘅 channel。而家我就喺機場，然後準備飛翻去英國。So it's important that we take you through some safety features. 真係好攰，突發我啱啱 book 咗酒店住啦，就唔係住 dorm 嘛，就係因為咧我個 dorm 咧就未搞得掂住啦，即係咧個廁所咧就沖唔到啦，跟住個浴缸咧就冇熱水，跟住我張被咧我就擺咗喺我個 friend 度咧就未拎，希望聽日快啲搞掂翻晒啲嘢啦，因為我後日要開學。早晨大家，啱買咗個薯餅食啦，因為我 miss 咗個早餐啦，起唔到身啦。跟住我媽不停咁同我講話，我頭先食咗薯餅，話我嘥咗1.5磅。但我講明先啊，我11點幾瞓咗，只不過都係醒唔到啫。我平時應該冇可能會坐喺度食早餐啦，咁但係今日咧，我細都係第一日返學啦，咁所以我梗係要早啲起身啦。我而家行緊返學，我勁開心咯！今年有得行返去啦，因為上年咧實在太遠啦，住得因為學校入邊冇晒位啦，所以今年又好好彩。我哋有 free pizza， 我哋拎完就走，因為太恐怖，係好尷尬，好尷尬。終於執完我間房啦，咁而家就嚟個 room tour 啦。咁呢就係衣櫃啦，跟住有啲廁紙啊嗰啲咁，跟住有啲櫃啦，跟住有啲日用品就擺喺度啦。OK， 跟住我張凳啊，跟住我張床，跟住個廁所就係咁。但係暫時咧都係未沖到水嘅，所以我就買個兜去倒啲水啦。然之後個熱水嗰度咧好似都係未搞得掂，所以就快啲沖啦，咁就冇辦法啦。如果大家有睇我1年前嗰條片呢，我知好多朋友話我間房有啲亂啦，但我相信今次應該有整潔到嘅，係啊。希望大家有見到我嘅進步。